大家好啊，我係主持人 Happy 啊。大家好，我係主持人阿 Ben。今日我哋嚟到中山嘅南區睇我哋呢個樓盤呢，就係遠洋天住啦。係啦，我哋依家喺到售樓部嘅位置啊，咁可以睇到吓，我哋呢個位置呢都係相當 OK 嘅。呢度呢可以做到我哋一個流水位啦，包括我哋中央呢個噴水池位啊吓，佢晚上呢就會噴水噶啦，所以會非常之靚啊。咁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呢兩邊嘅一個迎客松啦，咁依家咧呢個以前嘅售樓部已經依家改為我哋依家小區嘅一個入門位啦。咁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已經係起好晒㗎啦，都係現樓，都係呢種一字形嘅板房。咁佢呢邊係屬於係兩梯三戶嘅一個戶型㗎，而且每一戶都係朝南向嘅喎。咁我哋依家入到我哋入面由阿 Ben 介紹下我哋嘅區位啦。嚟，咁我哋呢邊可以入到嚟，可以睇到我哋依家呢個已經改成我哋入戶嘅一個大堂位置啦，係啦。唔該幫我哋開下門啦。OK， 唔該晒。可以睇到啊，我哋呢度咧入嚟咧都係需要人面識別啊，或者你個朋友過嚟咧就會攞個二維碼俾你朋友呢邊咧就可以過嚟來訪啊，都係可以嘅。所以呢邊咧，我哋呢個業主一個設施啊，嗰啲安保都做得十分之好嘅喎。我哋呢啲物業啊，即係比較讚嘅。物業都係好 OK 嘅。係啦。咁嚟到我哋區位呢邊咧，嚟到區位呢邊咧，我哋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啦。我哋而家樓盤遠洋天住咧係位於我哋呢個地圖嘅正中央啦，係屬於我哋中山南區嘅一個中心位置嚟嘅。我哋周邊咧其實可以睇到啊，有我哋呢邊咧金鐘水庫嘅一個生態園林啦，同埋我哋呢邊。如果係呢邊係就係我哋一個比較休閒娛樂嘅一個休閒娛樂係啦一邊板塊啦。咁我哋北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西區同埋呢邊嘅東區嘅中山分為南區、西區、東區同埋石岐區嘅。咁我而家南區嘅位置咧無論去邊一度咧都係十分之方便嘅，係啦。隔離就有我哋嘅一個南區一小啦，同埋南區一幼嘅。我哋呢邊嘅學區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跟住仲有我哋嘅一個商圈啦。如果係想去吃喝玩樂啊，大順啦，大順啦，跟住或者麗和商場啊、利和啊，呢啲都係我哋周邊1公里嘅範圍之內嘅。呢邊咧揸車過去都係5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係啦。咁講翻路程方面啦，如果我哋係香港嘅朋友過嚟咧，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喎。眾所周知啦，而家我哋嘅一個深中通道啦，6月底啦就可以正式咁通車啦。咁我哋香港朋友由深圳過嚟嘅話，走深中通道啦，去到翠亨快線呢個係我哋港澳高速嘅一個交匯處啦。走博愛路或者中開高速兩邊咧都可以嘅，去到我哋樓盤嘅路程嘅話，大概都係1個小時一個距離。所以我哋呢邊大灣區咧1小時嘅已經呢個生活圈啊，已經係逐漸咁樣去形成㗎啦。所以無論係你去大灣區邊個位置，我哋呢邊係有各個嘅一個高速啊，同埋一個出路地鐵出行方面都係可以做到嘅。咁如果係往返去澳門方面咧，可以往南走去我哋呢個港珠公路咧，走係城南路嘅，跟住往返我哋嘅一個坦洲快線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係啦。跟住往返我哋嘅一個拱北關口啊，同埋港珠大橋嘅人工島啦，再由呢邊咧翻去香港咧，都係只需要1個鐘左右嘅一個路程。無論係走上邊呢條定係下邊呢條咧，一樣嘅路程噶啦。如果係想去北上去我哋廣州啊、深圳啊，同埋我哋東莞咧，亦都可以往我哋嘅一個港澳高速往北走就可以噶啦。都係半個小時嘅一個路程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區位大概就係呢方面啦。咁我哋講翻咧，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分佈啦。咁可以睇到嚇，我哋成個樓盤依家賣緊咧就係呢2棟啦。後面嗰啲咧已經係冇乜貨源㗎啦，所以我哋睇到嘅呢幾棟咧，我哋依家可以入到小區俾大家睇一睇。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到底係點樣㗎啦？咁入到嚟呢邊可以睇到嚇，咁成個小區啊已經係建設完畢㗎啦，已經係屬於現樓嘅狀態。咁從我哋嘅入門大堂出到嚟，可以睇到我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啦，係啦。咁呢個樓盤咧係中山第一個作為下沉式會所嘅樓盤嚟嘅。咁佢
呢度咧係有副地下室，有負2層嘅，即係有2層嘅一個停車位，非常 OK 嘅。咁我哋依家帶大家去我哋下沉室會所嚟體驗一下，係啦。咁可以睇到上面啊，我哋泳池咧係做喺上面嘅，係啦。咁下面嘅會所有我哋圖書館啦、健身房啦，仲有我哋嘅飯堂啦，係啦，飯店都有嘅。咁可以嚇睇到我哋呢邊嘅物業都係非常 OK，因為前段時間日日落雨啊，所以依家都喺度清洗緊我哋一啲青苔啊，係啊，或者邋遢咗都可以清洗一下㗎。係啦。咁呢個下沉式會所即係話佢可以做到一個咩效果咧？就係話我哋啲好多一啲配套啊，全部就喺下面完成就 OK 啦。而且佢顯到即係話非常嘅高檔咯，覺唔覺得啊？係咯，係啊。即係平時有朋友嚟，首先喺度接待一下，係啊，朋友嚟飲杯茶，喺度都係好 OK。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可以睇到嚇，都係一個圓台坐到10幾個人喺度就餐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健身房咧都係喺呢邊嘅。咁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圖書館啦。咁我哋平時揸車啊，可以即係話過嚟會所呢邊直接可以停喺我哋會所呢個停車場都 OK 嘅。咁呢個係負1嘅停車場啦。咁負2咧都係有停車位俾大家嘅。咁入到嚟我哋嘅圖書館啊，即係話呢度咧好適合休閒啊，即係平時我哋得閒嘅時候係休息嘅時候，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圖書館喺度休息都係完全冇問題㗎。可以睇到我哋行呢邊啦，我哋呢邊咧可以睇到嚇，咁我哋呢啲一啲擺低嘅一啲寵物啊，可以睇到喺度養緊呢啲不過呢啲唔好摸佢喎，我哋只可以睇嗱，係啦，可以睇到上面嗰啲我哋呢啲手工嗰啲蜥蜴之類嘅，即係呢啲小動物咁樣。係呢邊就係你個書吧啦，書吧平時咧即係話約幾個朋友中意睇書嘅朋友喺度睇書都係好舒服嘅，係啦，比較安靜呢度。係啊，比較安靜嗱，呢種環境都令人好舒適嘅，係啊。跟住往前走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健身房啦，包括我哋嘅桌球室都係喺呢邊㗎。呢邊可以作為一個我哋嘅鋼琴室都係可以度非常 OK。所以佢呢邊咧都係好多都齊全嘅。都齊全。咁呢邊咧係一個桌球室，我哋往呢邊過嚟啦。咁可以睇到嚇。咁我哋桌球室呢邊咧，即係話有時候得閒同朋友篤波篤桌球都係 OK 嘅。家進業主之間嘅一個交流都係可以嘅。咁平時我哋呢邊仲有埋機室俾到你添喎，係咪好休閒咧？即係平時喺度打下機，約緊朋友打下機都係好 OK 嘅。咁嚟到呢邊過嚟就到我哋一個健身房嘅位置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為業主開放嘅，可以睇到佢呢度啲設施都係非常齊全㗎。好齊全咯。跑步機唔理你係練胸肌胸肌嘅跑步嘅練腹肌嘅練腳嘅練腿嘅都係有嘅，所以非常齊全。呢個下沉式嘅會所，我覺得就係非常 OK 嘅。係啊，依家個豪宅嘅一個配置咧，係配置都係有呢種噶啦。咁呢度非常 OK，我覺得呢個樓盤住喺度非常舒服，而且我哋可以睇到呢邊係啱交樓，但係我哋睇到我哋對面一啲小區交咗樓嘅都係。基本上入住率達到95%以上啦。係啊，因為每個陽台都非常多衫褲晾喺度可以睇得到嘅，而且呢度吃喝活樂去玩等等都係相當之方便。係啦，咁依家我哋係1期嘅位置，2期咧都喺度建設當中㗎啦。咁1期已經係現樓，咁我哋依家上去我哋示範單位，俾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依家賣緊嘅戶型啦。咁我哋依家去示範單位啦。咁我哋依家嚟到5棟嘅14樓嘅示範單位啦。咁可以睇到係專梯入戶嘅呢個地方咧，全部都係我哋呢一戶㗎。咁攝影師，我哋睇下我哋呢個邊嘅電梯啦。咁佢呢個電梯咧，可以睇到呢邊出嚟咧，就係我哋依家睇緊143平方嘅示範單位啦。咁嗰邊出去咧就係113個平方嘅3房單位。咁出到嚟可以睇到呢一塊全部都係屬於你屋企自己用㗎。咁佢呢個設計咧係板房2梯3戶嘅設計。咁可以睇到入到嚟我哋睇到嘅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3七開嘅一個子母門啦、密碼鎖啦，全部係交標。我哋鞋櫃都已經做好俾你㗎啦。如果覺得呢個鞋櫃細嘅話，我哋仲可以做多個鞋櫃喺出面都係冇問題㗎。因為呢一邊只有你屋企入嚟，其他地方咧、其他戶數、其他伙嘅一啲朋友都係鄰居都係唔會入嚟㗎。冇錯。咁一入到嚟可以睇到全屋嘅一個南北通嘅設計，係咪非常正啊？
光呢個客廳嘅開間已經達到有5米啦。咁我哋依家睇緊嘅呢啲無主線吊燈、中央空調、天花吊頂，全部都係交流標準。仲有我哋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啦。係啦，咁呢個客廳開間真係非常大。咁陽台咧佢都係好 OK 嘅，呢個陽台咧都係好闊嘅，望出去嘅視野都係相當之靚啊！咁可以睇到樓間距啦，都係非常闊嘅。咁呢度咧隱私性都係好 OK 嘅。咁再過嚟我哋睇翻我哋嘅餐廳位，包括我哋嘅一個廚房位啦。佢呢度咧仲係使用一個智能嘅家居，可以睇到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嘅一個暗掣啊，全部喺呢度設計就 OK 㗎啦。係啦，佢仲有呢種電動窗簾嘅呢種軌道啊，已經裝好晒㗎啦。到時咧你買窗簾安翻上去就 OK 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北面陽台，我哋北面陽台可以做乜嘢咧？就我哋一個洗衣機位可以放喺度，跟住咧喺呢邊晾衫就 OK 㗎啦。咁呢邊咧係睇翻嚟我哋一個小區嘅泳池位置，可以睇到嚇，成個小區咧已經係現樓㗎啦，所以呢邊咧你即買即交樓，即買即辦證都係冇問題嘅。包括小區依家睇緊下面嗰個下沉式嘅會所啊，可以放大少少俾大家睇睇，一個下沉式嘅會所都係喺我哋下面㗎。成個小區咧都係使用呢種比較挑高嘅設計嚇，非常 OK 啊！咁過翻嚟睇到我哋呢個南北通透，即係我覺得唔使開空調都得啊，係咪啊 Ben？係啊，真係好涼爽嘅。咁過翻嚟廚房可以睇啊，我哋老闆嘅一個3件套啦，包括我哋嘅消毒碗櫃啊，仲有我哋呢個淨水器啊，全部都係交標㗎。仲有呢嚿涼霸，即係呢個涼霸有咩作用啊？就係平時煮飯好熱啊。咁夏天好熱嘅情況，開上呢個涼霸吹到咧就非常嘅舒服通風，加埋個廚房啊，呢個位置仲係俾塊一個明窗俾到你㗎，所以咧我哋廚房都唔會暗，而且咧油煙啊出得都快㗎，係啦。咁呢度擺個圓台坐到8到10人喺度食飯，同時食飯係都係可以容納得落嚟嘅。咁呢個廳唔使講啦，超級大嘅廳，一般梳化做到呢個位置睇電視都仲有3米啊，擺個茶幾都係啊，都仲有個3米啊，真係非常 OK。呢度嘅交樓品質，我覺得都係相當高端㗎啦，等於係啊，瓷磚都係漢斯格亞嘅，瓷磚都係漢斯格亞嘅，非常唔錯。嚟到我哋休息區參考下。咁我哋呢個首先睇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咁呢個咧可以睇到嚇3段式嘅乾濕分離啊，全部都係交流標準。佢雖然唔會好複雜，佢好簡約，但係一顯到又好大方呵。咁入到嚟可以睇到，佢每個房間啊都係獨立嘅中央空調嚟㗎，呢一點非常唔錯嗱。呢種全部暗掣都係智能㗎，好 OK。呢種設計咧都係好唔錯。咁呢個房間咧可以作為我哋嘅兒童房都係冇問題嘅，夠晒用啦，係夠晒用嘅。擺床啊，3邊落床位，兩邊個床頭櫃，咁喺呢邊做個衣櫃就 OK 㗎啦，係啦。衣櫃做到頂嘅衣櫃啱好同我哋嘅中央空調呢邊即係話做平佢咯，仲帶中央空調嘅我哋呢個係中央空調，包括我哋呢啲燈可以睇到嚇，呢啲燈即係平時我哋比較夜嘅時候即係話唔使開大燈，開呢一條燈都 OK 嘅，所以非常 OK。係隱藏式，包括可以睇下我哋上面呢度仲有2個射燈喺度㗎，所以呢個交樓嘅品質真係非常高啊！係咯，呢個用咗啲心思啦，係啦，雖然唔係話咩特別好似好豪華，但係已經處處都可以人性化，係好人性化，即係話佢多個房間，即係話佢可以按照你嘅一個去自住嚟設計啊，即係話好實用，比較實用。包括你睇下我哋呢啲燈係做喺上面㗎。咁呢啲咧就唔會顯到非常光，因為有時有啲人瞓覺未瞓咁快，喺度玩下手機，係咪？玩下手機，跟住就喺度 OK 啦。跟住我哋平時喺呢度關燈都 OK 嘅，係啦，非常人性化嘅設計。如果怎住喺呢種地方嘅話，我覺得係非常嘅舒服咯。一共有4個房間喎，4個房間呢度又可以做，呢個又可以做一個。呢個房間咧稍微會細啲啲。今日作為嗰個書房都係冇問題嘅，做個兒童房都係好 OK，都係睇自己屋企人數嘅一個嚟定咁樣。係咯，睇人數嚟定咯。咁呢個面積咧係4房單位嚟嘅。咁嚟到我哋主人房參考下啦。咁入到嚟就好大氣咯。係主人房就好大氣啦。但係衣帽間嗱呢邊咧可以作為我哋嘅衣帽間係啦，做兩排咁嘅一個衣櫃啦，跟住
完全可以容納晒女業主嘅所有需求啊！真係係啊，因為我哋覺得每一個女業主都好中意衣帽間，都好想擁有一個自己嘅衣帽間，非常唔錯。係啊，嚟到我哋呢邊咧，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位置啦。佢配備嘅咧係智能嘅電動馬桶呢啲係交流標準嚟嘅，包括呢啲推拉式嘅，佢非常舒服。佢唔似傳統嗰種推拉啊，呢種推拉係好輕嘅。非常舒服嘅一種推拉，包括我哋呢啲鏡面啊，全部交流標準已經做好晒，入面啊可以放低自己啲嘢有時放啲紙巾喺上面放啲刷牙啲杯等等都 OK 嘅，好 OK。咁呢個鏡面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包括我哋仲有浴霸，即係冬天有時沖涼會覺得好凍，咁開埋呢個浴霸咧就做一個循環式嘅一個暖氣咁咯，即係話成個喺度沖涼，冬天就唔會凍啦，所以非常人性化嘅設計啦。咁入到嚟呢個開間都係夠大嘅主人房呢個開單我發覺呢度基本上所有嘅房間咧都係帶大窗門，同埋都係推窗見景喎。都係推窗見景，因為佢呢種設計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採光面非常正因為佢窗越大咧，佢射入嚟嘅採光就非常正啦。係啦，咁佢呢個戶型都係相當 OK 嘅，我覺得。咁我哋依家去隔離睇一個細職嘅咧，113方嘅三房，全朝南嘅一個三房非常 OK。咁我跟住我哋嘅鏡頭過嚟啦。咁出到嚟可以睇到咁呢一梯就係啱先我哋自己呢一戶噶啦，係啦，咁再過嚟呢邊，佢呢個戶型其實佢兩梯三戶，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啱先一樣嘅一個面積嘅，但係咧呢度咧佢會貴我哋啱先嘅1000蚊一個方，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呢個咧係自己一個電梯。入到嚟就係你屋企啦，可以睇到一個電梯直接出嚟，但係咧佢都係143個平方嘅，係啦，但係佢呢個咧會貴我哋啱先嗰個1000蚊一方咁咯，係咯。呢度嘅櫃咧你自己都可以做埋，係啦，都可以做埋嘅，非常 OK。而且佢呢個可以全部做到專梯入戶真係非常 OK 嘅，係啦。咁呢一個過道都係屬於佢嘅咯，所以佢嘅空間可能多啲。咁我哋呢個113平方嘅戶型都係好 OK 嘅。咁電梯都係呢邊出嚟，係啦。呢一塊地方全部都係屬於你㗎啦。係。咁113個平方可以做到專梯入戶嘅樓，真係好罕見。冇錯，真係好罕見，喺珠海都好少見啦。係啊，真係好罕見啦。咁入到嚟一樣係一個37開嘅子母門呢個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咁入到嚟可以睇到啦，裝修標準咧都係一模一樣嘅，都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設計。咁我哋呢個餐廳位可以睇到都係有個窗門，都係有個窗，但係佢咧就冇好似啱先咁係雙陽台，但係呢個咧都配咗個明窗喺呢度，所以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係啦，非常 OK 啊，非常之係啊。咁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擺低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已經預留好啦，係啦，冰箱位、雪櫃位都係好 OK 嘅。咁入到嚟都可以睇到老闆嘅3件套：消毒碗櫃、抽油煙機。包括煤氣灶、淨水器全部交標包括涼霸都係有嘅，所以佢呢邊交標真係質量唔低，質量好高嘅一個高質交標嘅一個標準嚟嘅。佢3個房間啦，咁呢邊呢就係主人房，佢分開兩邊嘅房間嘅，可以睇到分開兩邊。咁呢邊呢就係主人房，咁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可以睇到都係一個非常簡潔、乾淨、大方嘅衛生間，呢個空間感真係完全夠用嘅，113方嘅一個戶型啦，非常 OK。採光面都係朝我哋一個東南向啦，係啊，採光係完全冇問題，每一日咧都唔使驚話呢邊會有採唔到光到回南天呢邊就會比較冇咁多發霉嘅一個情況出現嘅。咁其實阿 Ben 你有冇發覺我哋房間我哋好似包括我哋啱先睇143或者係呢個113佢其實冇一個地方係暗嘅喎。係啊，真係採光面做得非常好。包括我哋餐客廳
房間、廚房，我覺得冇個地方冇一個地方係暗嘅，非常 OK。而且呢種膠標啊，全屋嘅中央空調仲係獨立控制嘅，非常唔錯。咁再過嚟我哋呢邊嘅休息區感受一下，咁佢呢個咧就係乾濕分離嘅一個係公共衛生間啦，3段式。佢呢個衛生間咧，即係話平時嚟俾個鏡頭，我哋平時早上可能有啲人喺度刷牙，但係有啲人喺度上廁所，咁呢度關翻道門。互不影響啦，咁係啊，互不影響啦。咁刷牙嘅同時可以刷牙，上廁所嘅可以上廁所，或者平時有人喺度沖涼或者你要洗個手等等之類，就好 OK 呢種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咯，非常 OK 啊。嚟到我哋呢個房間睇睇啦，呢個房間咧係直出我哋陽台嘅，咁再出陽台感受下啦。咁我哋依家喺1期嘅位置，可以喺呢邊睇到我哋呢個空地呢一塊地帶咧係2期。2期依家已經喺度挖緊起緊啦，咁再過去嗰邊就係一個3期嘅位置啦。咁3期係純商業嚟嘅，純商業咁我哋可以睇到呢邊一個紅色嘅一個係人行天橋，可以放大嚟睇睇。呢邊人行天橋已經做好咗啦，因為過去咧呢邊直接到時喺我哋3期直接過去人行天橋嗰度有個商場，仲有我哋一個輕軌站，可以睇到高速公路都係喺上面嘅，所以呢邊咧交通都係非常方便。到時直接喺人行天橋行過去對面馬路有商場電影院菜市場學校等等配套，全部都喺呢度噶啦。所以佢呢度嘅建設都係非常 OK 噶，係咪啊？十分之便利，係十分之便利而且做埋天橋俾到我哋啦，係啦，已經係現成啦，唔似其他樓盤，我哋先畫餅再去起，直接起咗俾你先。係啦，呢個咧就係先起好咗，跟住咧再去即係話現成嘅配套咯，係啦。嚟到我哋最後一間房感受一下啦。咁佢呢間房咧呢個位置，我建議咧可以做一個書台，係書台，即係咁喺呢度隔塊板做個書台，跟住坐喺呢度可以細蚊仔寫功課寫完功課可以睇下出面啲景都係好 OK 嘅，係啊，呢個兒童房都係好適合嘅。咁呢個可以注意到佢每個房間都係朝南向嘅，3開間朝南，包括我哋嘅客廳都係朝南嘅，交流標準都係相當之高啦，係啦。咁呢期嘅一個樓盤。我哋係好 OK 遠洋天柱係咁呢一期嘅遠洋天柱就介紹到呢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我哋評論區留言或者 WhatsApp 打電話俾我哋都 OK 嘅。咁關注我帶你睇我哋大灣區更多嘅一個靚樓盤啦，或者係啦玩轉大灣區。咁呢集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